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e Channel。今日就教大家點樣用25蚊填飽兩個人嘅肚。我哋身後咧就係呢間叫做牛大碗嘅餐廳。咁咧，佢最近有個25蚊餐，一個煲仔飯，一個牛肉麵，再加個小食，只係25蚊。咁佢供應咧就星期一、星期二同星期四嘅。咁啊11點至到8點。咁而家咧就係星期一嘅啱啱收工6點半啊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咁其實咧我哋已經揀好啦。咁因為咧佢個麵咧就2揀1好，一係就炸醬麵，一係就清湯牛肉拉麵。咁樣煲仔飯咧就冇菜肉餅啦、冬菇滑雞同埋豉汁排骨3選1。由於我唔食排骨，亦都唔食滑雞嘅，咁所以咧就食肉餅啦。小食4選1，口水雞、青瓜皇豉、紅糖糍粑、炸雲吞。咁4選1咧，我哋都會揀呢個口水雞嘅。咁因為咧有肉咧好似抵食啲。咁老婆咧仲決定叫一個港式嘅豬腸粉啊。咁啊，唔知係攞貨定係新鮮整嘅。咁但係呢度咧有好多都係腸粉嚟嘅，我相信佢係新鮮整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叫。咁咧呢個清湯牛肉拉麵走芫茜就到咗啦，走得好徹底，連葱都冇埋。佢好貼心咁樣咧，俾埋鉸剪我哋分麵應該係。咁咧口水雞咧又嚟咗啦，好快嚟晒。咁咧但係呢個好遺憾咧，有呢個芫茜啊，唔記得走埋。叫呢個街邊腸粉咧，佢直接啊上咗3個醬加一個芝麻，清湯牛肉得3片肉。咁麵量反而 OK 多喎，而且睇落個麵咧好似幾硬淨，幾有即係咪幾硬淨，幾有彈性。嗰啲麵同蘭州牛肉嗰啲拉麵好似唔同樣咯，唔係咩？白色啲㗎嘛，嗰啲係。咁咧係黃色嘅麵嚟嘅。淡淡嘅牛肉味，再加啲胡椒味。咁但係咧，我陣間會想試下落呢個辣椒油。咁頭先咧就試咗個牛肉啦，牛肉好腍嘅，唔韌嘅，唔係牛腱嚟嘅，唔知牛嘅咩部位，但係就係腍嘅。薄啲啲蘿蔔就一般般啦，好麵粉味道嘅麵，佢煙韌度係唔錯嘅，但係就係有種好重嘅麵粉味咯。街邊腸粉咧就到咗啦，咁其實都幾大兜喎，同埋睇落去都係佢自己整嘅，因為咧佢條條都唔一樣，同埋咧捲得冇香港嗰啲咧咁實正啊！你見到中間窿咧好大，應該係人手捲嘅。老婆咧好似都係免費唔使錢嘅，但係好狠啊落得。中式拉麵嘅麵，但係唔係蘭州拉麵嘅麵啊。最主要佢個麵粉咧個感覺係唔同，同老婆講得係一樣嘅，佢好重麵粉味，外腍內彈咯，就唔係成條都彈咯。但係喺香港食到嗰個蘭州拉麵咧，就會係偏向白身啦，同埋全條都彈嘅。頭先咧我就試咗落咗幾滴嘅辣椒油啦，咁個辣椒油咧就係鹹味重過辣味咁樣樣咯。牛肉 OK 嘅，冇過量嘅調味，都冇過量嘅化學劑味。咁而且佢啲筋咧都炆到腍嘅，咁問題就係太薄同太少啦。即係如果呢個咁嘅份量咧，但係佢一碗有10塊咧就先會滿足咯。個腸粉咧一定係即做，食落去熱辣辣啦。然後跟住咧佢係好滑捋捋，同埋咧滑捋捋得嚟咧，我覺得佢好似有啲韌性喺入邊，係一個幾唔錯嘅豬腸粉嚟嘅，我覺得。佢韌性係有嘅，醬都唔錯，腸粉皮咧夠滑嘅。唯一咧就係佢每一層咧係比較厚啲，係比香港嗰啲厚啲，但係。以加拿大嚟講咧，我覺得係絕對收貨有得嘅呢個價錢。咁唔知係咪啱啱有人見到我哋喺度拍片咧？俾個雞髀我哋應該係夠香嘅。個醬咧肯定係有用啱啱個辣椒油嘅，再加少少辣味。咁唯一咧就係唔夠辣同埋唔夠鹹。但係雞肉嘅肉質咧係十分之嫩嘅。咁雞肉嘅肉質嚟講咧，就已經可以贏咗起記。同埋佢本身係白切雞咧，所以佢本身冇乜味嘅。所以你必須要飲好多嘅紅油醬。即係我覺得如果口水豬意嘅話咧，就會好食啦。趁個麵未凍咧，食埋個麵先啦。呢款麵咧，如果你凍咗嘅話咧，又腍晒嘅話咧，就將埋一嚿。係將埋一嚿唔好食噶啦。老實講咧，食到而家咧已經有少少飽。咁但係我哋仲有個煲仔飯未到。梅菜肉餅飯啊，終於到咗啦。咁咧仲有跟埋個紫菜湯嘅飯已經上咗，但係睇落去咧同香港嗰啲唔同喎。頭先職員都有好細心介紹佢個飯點樣食啦，同我哋香港食煲仔飯嘅方法有啲唔同。因為香港咧係你開蓋嘅時候就已經係落咗豉油噶啦嘛。咁咧而家就我哋而家自己落啦，同埋佢最尾好似話要用呢個用湯撈個飯焦。咁香港咧好似就冇呢個做法，我哋就硬掘嘅，好似係。但係講真一句咧，佢呢個腸粉咧比想象中大兜好多。我諗我哋食完腸粉咧都食唔得落個飯。咁咧有飯焦嘅，但係就唔算話好多。試下梅菜肉餅啦。嗰啲飯好似係啲豬油味。佢個豉油豬油味吧？係咩？咪就係飯焦咯。呢個價錢，呢個飯焦嘅質素完全係合格。
唯一咧就係中間啲飯咧，我覺得可以再乾身少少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個就係個人口味啦。但我相信咧，中間啲飯咧就好啱老婆食啦。我究竟係北側邊呢度啊？我覺得未煮話好難，都仲係有啲粒粒分明咁樣咯。咁梅菜肉餅咧，老實講睇落去咧就已經見到有肥肉。茶記式肉餅嚟嘅，佢就唔係嗰啲煎肉餅嗰種打好碎嗰啲肉碎嗰種，佢唔係嗰隻，佢係茶記式肉餅。如果大家有食茶記肉餅、平山肉餅，大家就會知我講乜嘢。肉碎肉餅啊嘛，係呢個咧，呢個咧就係佢搞得唔係話好碎，然之後咧佢嗰啲肉咧都係落咗好多比較多水分，而且佢肥肉比較多啊，咁所以咧就食落去好鬆軟。咁中意食鬆軟口感嘅人咧就好中意啦。咁但係咧我同老婆咧都係中意食瘦啲嘅。老婆就係一個紫菜蛋花湯咧，好淡如水，冇落鹽咯。佢都話係比較淡啲，就係配翻啲飯焦食嘅。配飯焦食即係咩？浸落去做湯飯係咪？可能係老人家食法，唔知嘅。我而家目測咧，我就係食唔晒呢餐飯。因為腸粉好大兜，佢嘅腸粉個碗咧好深嘅其實。咁咧，我決定咧係食晒啲飯焦同食晒啲腸粉嘅。咁啊，其他嘢咧都可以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可以畢到一碗嘅飯焦出嚟嘅。咁咧最尾咧呢個係食剩嘅。咁呢兜飯咧其實我哋應該就係食咗20%，呢幾日加一食剩嘅。咁而家咧就打包。咁出到去咧再同大家講結語啦。咁咧呢個 tips 前消費咧就35個幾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係啦，因為我哋俾現金啦。其實佢呢度冇話一定要俾現金嘅，你可以係簽卡嘅，而且張單上面都冇硬性消費，你消費俾幾多嘅。以呢一類型嘅餐廳嚟講，其實佢嘅服務咧都相當之好嘅。咁佢哋嘅侍應咧都幾健談嘅，係啦。咁啊唔清楚係咪老細嚟嘅？味道嚟講咧係唔差嘅，係啦。咁啊35蚊又可以食得飽，又可以打包，性價比嚟講咧幾高嘅。咁但係缺點咧就係佢有好多嘅碳水，全部都係碳水。慶幸嘅咧，就算係好食嘅碳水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要攝取多啲蛋白質咧，佢呢度咧基本上係冇乜選擇嘅。OK，就係食飽之選。係啦，基本上冇乜菜啦，亦都冇乜肉揀，佢就係好多飯啊、粉啊、麵咁樣咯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咧想平啲食一餐咧，咁啊呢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咁啊，就係咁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